大家好，我係阿比，今日就講4月遊戲短評同感想嘅下篇。呢個月咧簡直係爛 game 嘉年華，中伏其多。今集就由正常嘅作品講起，慢慢遞減落去。總共會介紹6隻 game。第一隻要介紹嘅係 Everdell Far Shore 遠方海岸卡牌組合遊戲啦，玩法好簡單嘅。到玩家回合咧，一係打牌，一係放米寶。每人開頭有2隻米寶，可以將佢哋放落版圖上執行拎資源、棄牌、拎牌等行動。有資源之後咧，玩家就可以喺自己手牌或者外面嘅海灣區揀張牌打。卡有5款圖案，例如紫色咧係啲 end game 分，綠色係啲轉季收入等等。卡上各自有啲資源送或者被動技，亦寫明咗張卡嘅總數有幾多張。當中又有啲船 track 都係卡牌技能啊，打牌啱條件就有得推下。完 game 計分，玩家按個人需要進行轉季，轉季會送多隻米寶。所有玩家轉晒3次季就完 game，計翻啲卡牌分數同船軌分。最高分嘅玩家贏。佢係 Everdell 嘅續作啦，玩法都頗類似嘅。好多年前玩過，對佢嘅印象得2個，一係好靚有棵樹放牌，二就係卡運高。好記得當年玩呢係全場捱打，我覺得自己整個 combo 呢冇人哋咁有效率嘅。但係最後抽到張唔知豪宅定大屋 Link Set Collection 分翻盤嘅，所以當時呢，我覺得隻 game 卡運都幾重，評價就普通啦，覺得體驗過就算。呢隻基於我對 Everdell 嘅印象唔大嘅情況之下呢，我覺得都係隻唔錯嘅遊戲嚟嘅。我偏向中意啲遊戲資源好緊絀嘅 game 啦，咁呢隻亦係一樣，佢資源呢係非常拮據嘅。由第一個行動已經要諗點用最少嘅米寶之下呢，整到個持續嘅發展，即係靠卡牌嘅技能，從而生到更多嘅資源，打更多嘅牌。而佢牌同牌之間有 combo 得嚟呢，又唔會話連鎖到回唔到手，個思考量恰到好處。不過遊戲 AP 嘅時間都耐嘅。因為大家都好努力東湊西拼咁拎資源打牌，出之前呢都要左計右計。上家喺海灣即係公家鋪嗰度出牌啦，有新一張牌出嚟又要再計過再諗過。而遊戲卡運嘅問題依然存在，抽到張適合自己卡牌組合嘅計分牌，或者抽翻對做緊個 combo 有利嘅牌呢，都幾睇運。不過我覺得遊戲都有足夠嘅企位同埋啲卡牌技能啦，可以俾玩家棄牌，從而抽翻大量嘅手牌。好似 Avery 咁用隨機戰勝隨機，卡牌個流轉都快嘅。另外就係遊戲啲 artwork 好靚啦，咁卡牌插圖都好精美。但我覺得遊戲座塔嘅功用就好廢，為整而整咁樣啦。有冇需要咁高嘅卡 divider 去分類用咗或者未用嘅卡啊？座塔砌完仲收唔翻入個盒度啦，個設計勁弱智。然後仲有都好似當年 Kinder 出奇蛋送嗰啲膠船仔，用意呢係放版圖側邊計船 track 條分㗎。呢個設計又係多餘啊！放側邊呢，唔小心推一推，又唔知自己去咗邊。大家前後一格呢，又好似撞埋一齊咁，勁難睇。啲配件整嚟又係廢嘅，咁多冇咩用嘅配件令隻 game 要成500幾600蚊。重要嘅分子呢，反而又冇張喎，有啲本末倒置啦。總結嚟講啦，我覺得隻 game 玩法上都幾好嘅。由第一步呢，已經開始要為往後去鋪路，東拼西湊出嚟有個好嘅 combo 呢，都幾令人滿意。撇除佢華而不實嘅配件啦，齋以玩法上嚟講呢，我覺得有機會都可以體驗下嘅。第二隻要介紹嘅係 Moon Colony Bloodbath。見呢隻 game 咧係 Dominion Kingdom Builder 個設計師設計嘅啦，加上佢維持咗喺 BGG 嘅 hotness 都一段長嘅時間，都幾好奇㗎。咁終於有機會可以試下啦。遊戲以太空為主題啦，咁係隻玩法簡單嘅卡牌遊戲嚟嘅。玩家目標係完 game 時咧保持最多嘅人口。遊戲有搭 event deck 嘅，咁入面包含咗4張 work 同埋啲 event 嘅特殊卡。隨住遊戲過程不斷加牌，後期咧會越嚟越厚。成個遊戲都由卡牌去驅動。當抽到 work 嗰陣，玩家可以揀打1張牌，抽2張牌，掘礦耕種。俾 cost 打出嚟嗰啲咧會叫建築，多數都係送啲好處技能資源。卡牌技能例如耕種咧就會送多粒食物，打嗰陣會送資源，lost 嗰陣抽牌等等。技能之間咧可以整到啲 combo 或者加強頭先所講 work 啲行動。張卡右上咧亦代表咗人口數。當遊戲過程要死人庫存唔夠死嗰陣咧，就可以拆咗啲建築換啲人翻嚟。全部玩家完成晒咧，就會喺 event 卡庫度開下一張牌。有啲事件卡咧係會加啲機器人卡入嚟嘅。事件卡越後越兇險，會死越多嘅人，以加速遊戲嘅 end game。咁遊戲完 game 會有2個嘅，一係咧就捱到所有事件卡，即係總共13張出晒；一係咧就有玩家人口死晒，最後咧最多人口嘅玩家贏。玩完就明點解呢個 game 咧可以上咗咁耐 hotness 啊！佢集輕策同歡樂於一身嘅，咁我欣賞第一點呢，就係佢容易上手啦，卡牌組合都多樣化嘅，佢每張卡牌咧都非常容易理解啦，整到啲相輔相成嘅組合咧好令人滿意。
遊戲唔算有好高嘅互動性㗎，咁好多時都係自己管理資源，記 event 卡庫入邊有咩牌去諗點部署。例如我知入邊有張牌係庫存每4粒礦物就會送1粒礦物，咁我會盡力等張牌出咗嚟先起嘢。玩完都會想再繼續試嘅，睇下有冇其他卡牌 combo 嘅組合。但係對佢得90張建築卡當中仲有啲相同啦，咁耐唔耐玩呢就有所保留啦。遊戲全靠卡牌驅動，無可避免呢一定有卡運。不過以一場大約個半鐘嘅快 game 嚟講，我覺得個隨機程度係合理。而第二點咧就係睇人撲街最開心啦。雖然話佢互動唔多啦，但係過程咧可以睇住對手唔夠人死，唯有拆建築物去頂人哋唉聲嘆氣咧，我喺隔離幸災樂禍都幾歡樂同幾有參與感㗎。咁呢方面咧，佢同 Galaxy Trucker 有異曲同工之妙。辛辛苦苦起完堆嘢啦，再慢慢望住佢哋炸到支離破碎，combo都冇埋。我覺得玩到最有互動個位咧，就在於去到遊戲後期啊，個個咧都苦苦堅持想對手死晒啲人先。我當時為咗整死對手咧，就 call 咗隻機械人出嚟，等機械人咧各打我哋50大板，對手咧亦因此人口清零完 game 啊！呢類損人不利己嘅卡牌咧，亦係製造互動嘅主要位置。總結嚟講啦，我對呢隻 game 嘅主題玩法都好滿意嘅，過程又歡樂，好多蝦碌記憶點，上手又容易。我覺得隻 game 值得體驗下嘅，耐唔耐一場咧都帶到俾大家歡樂。尤其是如果本身係中意 Galaxy Trucker 咧，我深信都會中意呢隻。成個遊戲辛苦建立啲牌，再望住佢哋兵敗如山倒咧，都幾過癮嘅。第三隻要介紹嘅係 The Lord of the Rings：The Fellowship of the Ring Track-Taking Game 啦，個名超長。咁呢一隻以魔戒做主題嘅合作吃墩遊戲，每張咧就有個好多嘅故事同出場嘅人物啦。咁每個角色都有佢各自嘅勝利條件，例如佛羅多一場遊戲要食到4張戒指卡。規則同一般吃墩都一樣㗎啦，都係第一個打出嚟呢就係主色，咁只係多咗張戒指1，永遠代表住最大。咁有時任務呢會有啲特別嘅規則嘅，大家打晒啲牌，完成晒各自嘅任務呢，就一齊贏 game。玩落就係一隻披住魔戒主題嘅 The Crew 啦。咁近年都講過幾隻魔戒主題 game，因此呢亦都講咗幾次我係冇睇過魔戒，唔知啲情節嘅。咁除咗認得1、2個魔戒角色呢，都唔係好感受到個主題性。我玩3人局嘅，咁暫時玩咗頭6張，起始可能比較簡單啲啦，冇咩挑戰。所謂嘅戒指卡啦，只係當有多一種花款嘅卡牌，唔會令吃墩個本質有咩變化或者增加個複雜性嘅。所以玩法上呢，我覺得只係隻好平實、冇咩新意嘅合作吃墩遊戲。而故事方面呢，雖然講話有個故事仔啦，咁但係佢寫一段冇頭冇尾嘅內容呢，睇完概括就係揾嘢食、入森林、開 party。可能係我唔熟悉魔戒情節啦，咁作為一個門內漢，我覺得呢一小段句子咧連埋都算不上一個故事啦，亦難以發掘到佢故事有趣嘅地方。見網上啲人評價咧話最後啲關卡先真係難，但我估咧我哋應該又頂唔到最後。點解呢？又要回顧翻我對 The Crew 嘅評價啦。咁我唔太中意 The Crew 咧，係覺得如果坐埋一齊嘅都係識玩吃墩呢個遊戲就顯得好簡單，最多有時牌運唔好或者有啲小失誤過唔到關啦。但係如果有一個參與者對吃墩嘅概念搞唔掂，或者講解完依然唔留意人哋啲牌，完全唔數牌咧，合作得真係好痛苦。好明顯打錯咗知嗰個完得㗎啦，咁輸咗進間啦，但好快又會重複犯錯。而更深嘅問題往往都係唔記牌，所以玩到好冇癮嘅，亦係我唔中意 The Crew 嘅原因啦。而呢個評價咧，亦可以照套翻落呢隻遊戲度㗎，好難帶住唔記牌嘅棋友去到最後㗎。就算得啊，我都唔想經歷咁多次不必要嘅失敗。唔記牌過關啦，我覺得某程度都係撞出嚟嘅，所以隻 game 咧體驗過就算啦。主題唔吸引我啦，合作吃墩嘅玩法同過往玩過嘅遊戲個變化咧都唔大嘅。咁後續智障咧揾朋友玩咗4人局向我 feedback 咧，就係個遊戲係比3人局更簡單，因為有啲角色全 game 咧只可以食1墩，咁多咗個人自然可以分薄到吃墩個壓力。如果有聽眾玩晒咧，有興趣可以留言分享下個難度感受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又或者有冇建議咧，可以點樣有效咁帶領完全唔記牌嘅玩家一齊過關呢？最後咧，我發現呢隻 game 原來今年又出咗續作。當呢一集咧，我覺得佢都唔係好有新意嘅時候咧，我諗我都唔會再玩佢下集噶啦。第4隻要介紹嘅係 Railroad Tiles。一隻 tile placement 嘅家庭遊戲啦，玩法非常簡單嘅，咁場內有幾行 tiles 俾玩家按 turn order 輪流揀，擺放嘅規則咧都係路歸路，火車軌歸火車軌啲大路嘢，然後就睇版圖 active 位置嘅符號啦，包括有火車、車或者人3款。如果自己版圖上面有相應嘅圖案咧，可以拎一個 token 放喺相應嘅位置，即刻拎1分。
如果同一條路有幾個一樣嘅 token 啦，每一個可以加多1分，最多可以加5分。按揀 tiles 個順序咧，由左至右咁樣重新排 turn order，並重複上述嘅流程。8個回合之後就計分啦。咁重點分數例如每3座城市連埋5分，版圖內最大又最完整嘅4邊形每隔1分等等，最高分嘅玩家贏。我玩前咧都幾期待嘅，因為佢係我中意嘅 Railroad Ink 嘅分支作啦。睇上啲 artwork 幾靚，走自御風。但係隻 game 玩落一個接一個嘅失望咧，令我會俾爛 game 之稱佢嘅。首先一拎起啲 tiles，感覺到質地好一般好薄，已經有啲落差。都算啦，我唔係追求啲 game 一定要好精緻嘅。然後聽到玩法上得咁少嘢計分，有啲難以置信。規則雖然話連多啲 token 咧會多啲分嘅，咁但係問題係抽出嚟嘅 tile 上好多都冇符號，就算有可能又咁啱俾人拎咗先。我想放 token 都冇得放，隨機性極高，控制唔到。有別於 Railroad Ink 喺呢隻 game 咧起條長路係廢嘅，遊戲完全唔 care 起幾長，只要整個4邊形就有分。我覺得整最長軌或者路嘅人起碼都各加5分，平衡翻玩家可能拎唔到有符號嘅 tiles 啦，或者都叫做有多啲唔同嘅得分路徑可以俾玩家諗下。以現階段嚟講啦，遊戲冇咩需要思考嘅，玩落重複性高同好悶好枯燥。如果佢係一隻新推出冇前作嘅 game 咧，佢個評價應該會介乎 Cities 咁樣啦，即係好平庸，但係未失望到要俾爛 game 之星嘅。不過因為佢係用我中意嘅 Railroad 系列嘅 IP 啦，會有所期待，因此亦覺得佢炒冷飯炒得好差，又破壞咗個 IP，所以咧會俾爛 game 之星佢嘅。同時佢亦再次應驗咗靚 game 嚟爛 game 不願意呢個原則啊。第5隻要介紹嘅係 Pigeon Explosion 夾爆料啊！派對類嘅卡牌遊戲啦，玩法簡單嘅，一輪抽2張牌或者打1至2張牌。牌有食物同行動牌，可以打落自己或者對手度。食物咧係啲積分放夾旁邊，一般儲夠10分咧就可以變成幸福夾。而如果夾身上咧有4款唔同食物就會爆炸，最快變3隻幸福夾贏 game，有3隻夾爆炸咧就 out game。我玩3人局嘅，咁隻 game 啲 artwork 都幾靚啦，啲夾圖個樣咧都好可愛好搞笑嘅，咁但係呢隻 game 咧係會有爛 game 之星㗎，好難得玩 party game 玩到咁鬱悶啊！佢所有牌咧都好有攻擊性㗎，行動牌咧一定係攻擊㗎啦，連食物都係一樣啦，整張落人哋度得4格 quota， 一輪已經可以俾人打爆隻夾，會感受到設計原意係想製造互相攻擊好混亂嘅效果，好歡樂啊！但我哋玩嗰陣咧，基本上邊個出食物落自己隻夾度就會成為眾矢之的㗎啦。我哋嘅攻擊係非常嚴密同有系統㗎，自己嗰輪變唔到幸福夾嘅話咧，基本上一定爆。所以大家就係不斷抽牌等運到。但最煩係咩呢？就係當有人變咗幸福夾，每人手牌又變翻得4張，所有人之前辛苦儲埋嘅牌咧又要掉走，即係又再等運到。玩落都幾無聊嘅。其有爆完一隻又一隻咧，話自己冇嘢控制到，除咗等運到咧，完全唔知做緊乜。然後我哋話 game 盒描述嗰句好啱佢，就係佢感覺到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，不過係佢個心情而唔係佢隻夾啊。最後要介紹嘅係 Suzumaje 日系嘅麻雀 game 啦，成副 game 得中法同埋索子，玩法非常簡單，每人有5張牌，開槍抽1張打1張。同麻雀唔同在於咧，佢冇得上同碰其他玩家打嘅牌嘅，集齊3 points 咧就可以食糊。啲 point 點計咧？詳情參閱翻 A 卡，唔多解釋啦。咁作為一個中意打麻雀嘅人咧，我係會俾爛 game 之星佢嘅。佢簡化到零互動等運到咧，完全不能接受。成日見上家打完咧想大叫上啊，然後又會記得隻 game 咧係冇得碰同上嘅，心中大份失落有違習性。遊戲唯一可取嘅地方就係啲麻雀好靚，size 適中，好有質感嘅。但係佢閹割晒麻雀最有趣嘅地方啦，互動冇，歡樂又冇，又唔會幫助到麻雀新手去了解牌型，推坑佢都唔合格，所以隻 game 咧會榮獲爛 game 之星嘅。咁4月下篇嘅感想就大致分享到呢度啦，仲有幾隻 game 我冇提及嘅，咁但係都覺得係差強人意，俾咗爛 game 之星。第一集太多爛 game 咧，我都覺得好 sad，就決定到此為止啦。最近好似進入咗桌遊寒冬咁樣啦，唔知係我心境變咗定係近年桌遊作品嘅問題啦。玩 campaign game 咧又冇心力，或者覺得冇咩新意堅持落去。玩重策 game 又好似記好多規則啦，然後玩咗個空虛。到玩輕策 game、mini game 又經常遇到爛 game，好失落。我只可以展望下半年會玩到啲有驚喜啲嘅作品。咁多謝大家收聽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